嗱，咁大家睇到啦，咁呢一個即係國際語言啦，大家都知道係廁所係咪？不過我哋就唔會叫呢一個做 restroom 嘅，咁我哋 Navy 有我哋 Navy 自己嗰個 terminology， 咁我哋就叫做 head， 即係個頭啊。咁我哋就叫廁所做 head 嘅，咁我哋有一個叫 smoke deck， 咁咧就係一個地方，咁啊成班人喺嗰度食煙咁樣嘅，咁啊喺嗰個地方咧就最多 gossip 啊，最多人講閒話，咁所以我哋就話，如果你要講你就去 smoke deck 嗰度講啦，其實嘅意思即係話我哋叫嗰個人即係 shut up， 你 keep your mouth shut， 你講人閒話你去嗰度講，你唔好喺呢度講咁樣。4碌咧即係4年啦，碌啊即係年咯，隻就即係月咯，即係譬如我話我受咗6隻，咁啊即係受咗6個月咯，咁4碌就受咗4年咯。咁 YP 咧 ，YP 就係 young prisoner， 咁啊即係年青罪犯咁樣。